나 아무래도 걱정돼요. 그동안 여리씨 못 볼 생각이 벌써 힘드네. 그럼 따라가요. 睇咗15年韓劇嘅香港女仔，突然間有一日聽得明韓文 ，Let's play drama， 一齊嚟學韓文啦！咁我哋今日咧會睇韓劇《毛骨悚然的戀愛》入邊嘅第9集其中一個嘅情景嘅。咁個情景就講到咧，女主角就要去海外出差啦，咁佢就同男主角傾電話。咁我哋一齊睇佢哋之間嘅對話咯。首先第一句，男主角就話啦：나 아무래도 걱정돼요。아무래도 걱정돼요。我左諗右諗咧，我都係好擔心。首先，嗱就係我啦。아무래도嘅意思咧就係怎樣，無論如何。걱정돼요本身걱정就係擔心，咁我哋喺걱정呢個名詞後邊加上된다嘅意思咧就係感到擔心。咁我哋再加上敬語어요，所以된다會變成돼요 걱정돼요。咁今次咧，我哋試下用아무래도去表達無論如何啦，再點樣諗啦。表達咧無論點樣諗點樣考慮咧，個結果同埋感受咧都係一樣咁咩嘅。咁我哋睇啲例句啦。無論如何咧，我覺得都係唔得。無論如何嘅韓文係아무래도，唔得嘅韓文係안 된다。咁我哋加上get嘅一個感覺嘅推測語尾，再用敬語收尾加上어요 안 되겠어요。아무래도 안 되겠어요。咁我哋睇多句啦。再點樣諗咧，我都覺得好 care 嘅，好在意嘅。怎樣想到嘅韓文係아무래도，在意嘅韓文係신경 쓰이다。咁今次用敬語收尾加上어요，所以係신경 쓰여요。아무래도 신경 쓰여요。咁我哋繼續睇下男主角仲講咗啲咩咯。佢就話啦： 그동안 여리씨 못 볼 생각이 벌써 힘드네。 그동안 여리씨 못 볼 생각이 벌써 힘드네。 一諗到咧呢段時間見唔到你咧，就覺得好難受啦。首先그동안就係呢段時間啦。못 볼 생각이 못就係不能，보다咧就係見。咁因為我哋要喺보다呢個動詞嘅後邊咧接住一個名詞생각念頭，咁所以我哋將보다呢個動詞咧加上呢個收尾音去連接後邊個名詞念頭，咁所以係볼 생각，再加上主格助詞이，所以係못 볼 생각이 벌써 힘드네。 벌써就係已經啦，힘들다就係難受，咁再加上네作一個感嘆嘅收尾語氣。咁今次咧，我哋試下喺動詞後邊咧加上을 생각이 벌써，再加一個嘅形容詞，再加네，表達淨係諗到乜乜乜咧就已經乜乜乜啦。咁벌써咧強調已經，即係件事仲未發生咧就已經有嗰種嘅感受。咁我哋睇啲例句啦。淨係諗到咧我哋要分開咧就已經覺得好難過啦。分開嘅韓文係헤어지다。咁今次我哋喺헤어지다呢個嘅動詞後邊咧加上을 생각이，咁所以係헤어질 생각이，已經嘅韓文係벌써。今次我哋用難過作為一個形容詞，難過嘅韓文係슬프다，咁再用네作一個感嘆語尾，所以係슬프네。 헤어질 생각이 벌써 슬프네。咁喺我繼續講落去之前，賣個少少嘅關子先。我嘅線上韓文課程咧即將會推出噶啦。咁喺呢個韓文課程推出之前咧，我想收集你哋喺學韓文嘅時候咧遇到嘅困難。咁所以歡迎喺影片下方咧有個連結嘅，咁你 click 入去咧就可以預約同我嘅1對1 15分鐘嘅面談。咁面談完咗之後咧，我就會免費送你一份我自創嘅漢字韓文音對照表。而我之後嘅線上付費課程咧，我都會根據你哋嘅痛點咧去編寫嘅。咁所以記得唔好錯過啦。咁聽到男主角話咧呢段時間咧女主角走咗之後，佢一定會好掛住女主角咧。咁女主角就話啦： 그럼 따라가요。 그럼 따라가요。 咁你就跟住我嚟啦。그럼嘅意思就係那麼啦。따라가요本身따라가다咧就係跟住去，咁我哋再用一個敬語收尾加上아요，咁所以係따라가요。咁今次咧我哋試下用그럼再加一個動詞，再加或者or或者해요，表達咁就點點點啦，係一個簡單嘅解決提議嘅方案嚟嘅。承接住上文咧引出個解決嘅方法，咁語氣咧通常係輕鬆灑脫。咁我哋睇啲例句咯。咁就一齊去啦。我哋話咁嘅韓文係그럼，一齊嘅韓文係같이，去嘅韓文係가다，加上敬語收尾아요，所以係가요。그럼 같이 가요。咁今日咧我哋學咗咧點樣表達，再點樣諗啦。無論如何就係用아무래도。第二啦，我哋學咗咧點樣去表達咧一諗到乜乜乜咧就已經好難受好傷心啦。就係喺動詞後邊咧加上을 생각이 벌써，再加上一個形容詞네。最後啦，我哋學咗咧點樣表達一個嘅輕鬆解決嘅方案，就係用그럼再加一個動詞，再加或者or或者해요，表達咁就點點點啦。咁如果你都對毛骨悚然的戀愛呢套韓劇有興趣嘅話咧，記得睇翻我之前嘅教學影片啦。咁亦都唔好錯過我之後嘅教學影片啦。咁今日嘅影片嚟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
모든